大家好，大家好，又係我啦。咁呢，我今日就買咗包光輝鍵帽，咁就係啦。咁我自己就刮嘅磨砂就同17代嗰個差唔多，就咁樣戳一戳，咁樣戳一戳，就喺呢度刮。如果磨到好似有少少磨砂，就有50%嘅機會，即係有一半機會就會中 X， 一半機會就會中白卡或者閃卡。咁而家就開咗先啦。咁就係未開過嘅，搣嗰陣時爛咗啫，未開過，前邊都未開過啊。好，咁而家即刻開封，不過唔知中唔中 X， 都可能唔中，可能唔中。近衛機，近衛機好似好多樣，唔知中唔中佢？中咗張深淵之巨劍啦，又係。好，咁我仲買咗一個卡套，幾靚，我就套住佢先啦。深淵藍色嘅，幾靚噶。好，仲有一張深淵之巨劍。好，咁今日唔好意思，仲有一張就呢張天使。咁之前聽人講啦，唔知係冇鹹數，好靚喎樣。好，咁我今日開封再見。